好嗱，嚟多一次嚇，因為我嗰陣開始錄影緊啦嚇。大家好啊，大家好，打個招呼先。咁啊，有啊 Dot PP 啦，有啊師兄啦，跟住然之後 Bella 啦、Simon Cott 啦、Ruby 啦、美麗 B 啦，咁仲有Alexa 啦咁樣。咁啊，而家都個個睇到啦。咁但我就自己未看到自己嘅嚇。咁好嘅，咁啊今日見到阿伯啦，咁啊見到佢。係出庭嘅，係啦，潛龍到咗，係啦，咁啊見到佢出現咗啦，咁睇起上嚟佢係精神嘅，咁佢已經知道佢已經唔需要坐輪椅啦，咁樣，你睇日根係嘛？日根嗰度有講係嘛？咁我就睇古井嘅書古井嗰度見到咁樣啦。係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就見到佢係望落去係精神嘅咁樣。咁你知我哋一直都有做開靈擺，有問究竟阿伯嘅狀況係點樣啦？係啦，咁啊係啊 Sally 潘都到咗啦。咁我哋一直都係問都話阿伯係穩定嘅，情況 OK 嘅咁樣。但係不過佢嘅情緒咧就似乎係差啲嘅。咁但係不過都見到佢望落去咧精神咧係肥咗咁樣嘅，係啦。係啦，肥咗咁樣嘅，咁究竟頭先阿 Dot PP 就喺度講啦，希望佢唔係水腫咁樣，咁啊 Dot PP 都係一個醫護界人員啦，所以變咗佢有陣時都會識得望，即係知道如果喺呢啲病情之內嘅話，希望佢唔係水腫啦咁樣。咁因為佢始終戴住咗個口罩啦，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就未睇到佢塊面究竟係水腫啊定咁樣，因為你睇身形咧，望落去着咗件衫咁樣咧，佢的而且確係肥翻嘅。肥過以前咁樣嘅，咁啊行路都健康啊，望落去精神咁樣嘅，咁樣但係不過塊面係咪水腫咧，就要睇翻嗰個佢個真樣啦，咁究竟係咪真係水腫啦咁樣，咁亦都見到佢咧隻手指係包紮着嘅，咁啊包紮咧係由2隻手指喎，係咪啊？咁啊係啦，咁啊潛龍就話咧應該啦，食正常啦，唔好好似河馬嗰啲食大餐啦，係啦。阿井井都到咗，係啦。咁啊，係啦，冇錯啦。咁啊，我應該就覺得佢喺醫院入邊咧，應該係食會俾粥佢食啦，初，因為食粥咧對身體係幾好嘅，係可以快吸收嘅咁樣咯。咁起碼都食得到先啦，係咪？你睇下伯啊，嗰啲都係好多都係假牙啦，係咪？前面嗰幾隻係真牙啫嘛，得前面下低嗰幾隻係真牙啫嘛。但係嗰時候阿伯嗰日就喺度講大話，講到話，我呢真牙嚟嘅，仲要喺度咬蔗喎咁講。咁你知同河馬食嘢嘅話，就唔會係食啲容易食嗰啲嘢啦，一定係啲比較硬嘅嘢啦，唔係咁容易咬到嘅嘢啦，係咪啊？咁所以佢咪瘦咯，有啲嘢食唔到嘅佢又唔食啦，係咪？咁可能淨係食幾啖飯咁就算啦咁樣。咁但係起碼而家喺醫院度上邊，雖然有陣時又食下粥食其他，起碼嗰啲嘢都起碼佢咬到佢食到先啦。咁係咪咁咪變咗咪肥翻啲咯？係咪？咁啊咁短咁啊，Dot PP 亦都有一個疑問嘅，喺咁短時間肥咁多咁樣，我都有啲疑問嘅，係啦，因為佢先着咗衫，我哋好難去分辨究竟佢係水腫定係肥咗。的而且確對佢距離今日嚟講，今日先至24號啫嘛，係咪？唔夠1個月喎。咁呢度望落去咧似係10磅咁多嘅，因為點解咧？之前阿伯係真係瘦得好緊要嘅，係瘦得好緊要嘅。之前阿伯。咁嗰時冬天着得兩件衫唔覺啦，跟住一去到天熱嗰陣時候咧，你就見到佢着啲衫係好薄，同埋係好瘦嘅。尤其是嗰陣時阿伯咧，記唔記得佢瞓低咗喺地下啊？跟住就個褲浪又濕晒啊！嗰段時間咧係好瘦嘅嗰陣時。咁但係而家睇翻佢咧係肥咗好多嘅，咁甚至乎呢個位置都有少少脹起啊咁樣，咁所以其實阿Dot PP 都有一個感覺就好可能佢係水腫咁樣，咁都有機會嘅，因為事實上如果你傷咗個腦嘅話咧，同埋同埋有其他嘢啦，個腎臟機能啦，係嘛？腎臟機能啦。咁啊會下降啦咁樣，咁所以有啦，阿井井又到咗啦，係啦，咁啊Dot PP都講啦，
因為佢受咗傷又食醫院餐，係啦，冇錯。咁醫院餐就照計就係健康好多嘅，起碼唔鹹先啦。咁你出邊食嗰啲嘢係鹹噶嘛，係咪出邊食嗰啲又味精咧，又有鹹啦，啲嘢又重口味啦，咁對佢個腎功能咧係冇咁好嘅，係啊。咁但係可能醫院餐就已經冇咁鹹啦，係咪？咁啲嘢又可以咁講話係清淡啦，唔會起碼對個腎嗰個功能同埋個腎嘅負荷都冇咁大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可能因為咁咧，都對佢嚟講都會精神好多啦，咁樣。咁究竟係咪水腫咧？陣間我哋可以試下問下靈擺下。咁啊，因為始終而家佢戴咗個面罩啦，我哋有時睇唔到嘅，係啊，睇唔到係咪真係佢度。但係起碼我哋望落去個身形，佢係肥咗先嘅。咁啊，咁喺我哋嘅靈擺裏邊，咁啊，即係但係見到佢個樣都係愁嘅嚇。咁究竟佢樣係愁嘅？咁究竟佢究竟佢個愁嘅原因係咪因為擔心要坐監啊？抑或係掛住河馬啊？抑或係身體狀況出現問題啦咁樣。不過睇到佢而家係行得走得，唔使用拐杖，係啦。咁都起碼係健康先啦，因為嗰陣時我哋都驚預料佢有機會會一路坐拐杖，咁但係而家起碼佢行得走得啦。咁但係不過亦都好有機會佢遮住塊面，我哋睇唔到啦。有機會咧，佢係有輕微中風嘅嚇。咁頭先阿美妮 B 都話啦，中過風多數都會水腫，係呢個都係真啱。中過風係會水腫嘅，係啦。咁所以變咗今次我哋都唔知道係啦，冇食河馬嗰啲痛風河類餐冇咁大鑊係啦。問下阿伯下次出庭會唔會指證驗團隊？呢個都可以問。我明天驗眼在3點，可否上不到網的？咁唔緊要，你知我上網嘅時間都唔穩定嘅。好似咁今日原本我諗住2點鐘上網嘅，咁但係不過咧就突然之間收到啲消息，咁啊聽埋先啦，係咪？咁啊聽埋先啦，咁啊變咗咁啊3點啦，咁啊我都會係3、4點到咯，係咯3、4點到咯，係咯咁樣。咁好啦，好就問下啦，阿伯究竟身體狀況佢個水腫係因為身體狀況影響啊，抑或係真係肥咗咧？咁樣靈擺，請問我可唔可以連結陳晴軒嘅高我咧？陣間先嚇。靈擺，請問我可唔可以連結陳晴軒嘅高我咧？好，請你靜止。靈擺，請問我嘅答案係咪嚟自陳晴軒嘅高我，而且係最真實，亦都係最迫切嘅咧？明確啲，請你明確啲。好，請你靜止。咁好啦，咁今日佢又唔使報佢嗱，咁佢咧阿伯今日咧係用1000蚊保釋，但係佢唔使擔保喎，唔係即係佢唔使呢個簽保喎，佢唔使簽保喎，咁即係證明可能醫生都唔想佢周居勞動噶，咁啊都係等到下個月先至再審啊，好似去到8月啦，去到8月先再審啊。係啦，咁好啦，我哋問下阿伯，究竟而家佢個身體狀況，佢究竟係肥咗啊，定係水腫咧？好，靈擺，請問下白河圈，佢而家嘅身體狀況係咪已經健康咗、肥咗咧？
究竟佢係咪肥咗咧？零擺，請問橙白河圈佢嘅身體狀況？請問佢係咪肥咗咧？嗱，佢呢度係打斜啊，打斜即係唔係未必係真係肥咗喎，但係佢又唔係 say no， 即係可能一半半啦，係咪？好，請你靜止，好啦，明擺零擺。請問阿伯佢身體狀況，佢有冇水腫咧？零擺。請問橙白河圈佢嘅身體狀況，請問有冇水腫咧？都係打斜喎。好，阿 Joyce Mark 又到咗啦。咁我有陣時，我晏晝通常都係2至4點之間開播啦，係啦。嗱，都係打斜喎，咁樣。咁究竟點解咧？咁啊，不如問下係咪兩樣都有啦？係咪？好，零擺。請問阿伯佢嘅身體狀況究竟係咪肥咗，又亦都有水腫，同時都有咧？零擺。請問阿伯而家嘅身體狀況係咪肥咗，亦都有水腫嘅狀況呢？零擺。請問橙白河圈佢而家嘅身體狀況係咪有肥咗同埋水腫同時都有嘅狀況呢？嗱，似乎係喎。嗱，零擺答話係喎，即係其實佢兩樣都有喎。起碼體重有上升先啦，係啦，都有肥咗，亦都有水腫嘅狀況嘅。好啦，請你靜止。好，零擺。請問阿伯而家佢身體狀況係咪有輕微中風嘅現象呢？零擺。請問橙白河圈佢而家嘅身體狀況係咪曾經有個輕微中風嘅現象呢？見唔見到？零擺都答話係喎。好，請你靜止。好啦 ，P 女到咗啦，咁啊唔使做工人梗係肥啦，咁啊梗係啦，都唔使行咁多啦。你諗下以前阿河馬為咗要做直播，係咪啊？日日都要一早啊死出街，跟住叫同阿伯一齊行咁遠，行咁多地方，跟住仲要烈日當空之下做直播，阿伯就幫佢擔遮，係咪啊？咁所以咁啊，阿伯幾辛苦啊？係咪先？佢根本都當阿伯係奴隸咁樣嘅，係咪先啦？一個年紀咁大嘅人，睇下行下公園係好事嘅，但係問題就係話唔係喺烈日當空嗰度做直播噶嘛，係啦，又受氣。嗰陣時你知唔知佢喺荃灣係咪好多人見到喺荃灣飲完茶，下晝1點幾2點鐘就開直播喎？嗰陣時幾熱幾曬啊，係咪啊？阿伯仲同佢擔遮喎，係嘛？嗰個河馬唔怕熱啫，你見到佢仲着住2件衫啊嗰啲咁樣。裏邊着件背心，仲要懶靚咁樣係嘛？仲要好似仲要露少少事業線啊咁樣，跟住仲要外邊着件懶係嗰啲褸啊嗰啲咁樣。但阿伯雖然着件普通 T 恤，但係就好明顯睇到佢係好消瘦咯，係咪？咁啊，其實但係河馬係真係唔怕熱嘅喎，因為所有人唔好明點解佢真係唔怕熱嘅喎。佢以佢咁肥之大隻係咪應該好怕熱至係㗎？好似咁，佢上次都係着住件褸喎。有人見到佢都着住件長袖褸，唔係啦，即係長袖嗰啲褸喎。
所以我又覺得佢係咪真係咁唔怕熱咧？同埋望落去嗰件褸都唔係啲太薄嗰啲咁樣咯，係咯，即係唔係啲即係夏天着嘅風褸嗰啲咁樣咯。嗱，點解唔怕熱咧？呢個都係好奇怪嘅事嚟嘅，可能佢冷血啊，又或者可能身體機能係有啲唔好，係啦。係啦，冇錯，P 女都係咁話啦，日日夜夜受壓力啦。我覺得5月30號打鬥係河馬鬧爆肯伯，食咗誠實豆收包落口供，所以發生爭執。呢個都係嘅，因為點解咧？可能佢個電話，佢舊電話裏邊嘅你記唔記得曾經銀行話發個短信俾阿伯噶嘛？嗰時係佢哋係未結婚之前嘅，記住係未結婚之前，佢係發個短信。當其時係2月15號，係咪？而收到短信話佢個女已經將啲款提咗，然之後轉走咗啦，係咪？但係當其實阿伯咧係未轉電話嘅，應該佢係後尾先至轉電話嘅啫嘛，係咪？所以阿伯應該係收到短信嘅，但係當其實阿伯收到短信就冇通知河馬，直至到阿伯轉咗電話之後，就更加冇咗呢個消息啦，係咪？冇咗呢啲咁樣嘅短信啦，係咪？咁阿伯咪一路咁樣隱瞞住呢件事咯，係咪？咁直至到翁女俠嗰條片個報告出現咗啦，係嘛？咁跟住就發生呢件事啦。咁可能就係因為河馬見到佢原來收個短信唔話俾佢聽，係嘛？KL 都到咗，咁啊大陸人唔識熱嘅咩？Joy Smart 係咩？大陸人冇咁怕熱咯，覺得係咯。咁啊，所以因為咁樣咧，就開始講話決定唔放棄嗰450萬，亦都因為其實咁講真，我相信當其時佢去投訴金管局啦、投訴銀行啦，咁都會收到一啲嘅信件話俾佢聽，已經係唔受乜嘢啦，唔受處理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只係話唔受處理啫，就冇講內裏嘅原因噶嘛。咁直至到知道原來阿伯已經收到短信，一早就知道原來喺佢結婚之前已經提走咗噶啦，係啦。咁所以變咗就因為咁樣啦鬧爆啦，再加上阿伯因為殺蟲水事件啦，可能就已經定咗今日提堂啦咁樣。咁啊河馬啊，梗係想甩身啦，係咪啊？咁咪走佬咯，係咪？咁阿伯可能當其實係受住呢啲打擊啦，即係覺得啊，我嗰陣殺蟲水事件又係你叫我去揾嘢噴人哋嘅，咁而家衰咗啦，咁你又走佬啊，話要返大陸啦，係咪？抌低佢啦，係咪？又話又發現，即係又最終決定咗嗰450萬攞唔到啦，咁啊真係咁啊，所以就抌低佢啦。咁啊跟住咪發生呢件事咯，係咪？Susan Lee 咪到咗，跟住 Miwan Lui 都到咗啦，係啦 ，Eva 都到咗，可能係 hypofrozen 都有機會嘅，有機會呢個都有機會，因為其點講咧？嗰個血壓啊，同埋嗰個腎上腺啊，腎上腺提高咗，係啦。我認識幾個大陸係啦，都唔使開冷氣，佢哋習慣咗唔開冷氣就，但係河馬唔係噶嘛，河馬嘆慣冷氣噶嘛，係啦，怕冷多啲，
事實上佢係怕河馬話佢都講話係怕凍嘅喎。係啊，河馬佢都講話係怕凍嘅喎。嗱，據我所知咧，如果有地中海貧血症嗰啲人咧，即係佢哋好多時都會有即係當然睇你嗰個嚴重性有幾高啦咁樣。咁如果佢嗰個地中海貧血有呢個基因嘅話咧，咁咧就佢哋容易會有貧血嘅。有貧血嘅話咧，咁佢哋的而且確係唔怕熱嘅，因為佢本身血壓低啊嘛，有貧血啊嘛，咁就會血壓比較低，所以係唔怕熱咯，但係怕凍咯。咪咯，美妮 B 都話換著我着咁多衫都會生晒裂肺，我都會係嗱。咁講真，我就不嬲又唔係太怕凍，又唔係太怕熱嘅，即係但係不過熱就當然會流多汗咁樣咯，係啦。係啦 ，P 女就話其實阿伯早就知今日咧係啦，但不能下台啫。其實佢下唔下到台，我又覺得有好多嘢。阿伯當其時佢係受到河馬嗰個情緒勒索啊。咁當其時佢又唔想承認。佢知道已經攞唔到錢啦，因為佢知道只要仍有一絲希望俾河馬話要攞到呢450萬嘅話，佢就知道仍然可以黐住河馬啦，係咪？CC 吹都到咗，係啦 ，set 係啦 ，set 分呢都到咗，肯定啦，係啦，甲狀腺問題啊嘛，仲要係仲要係係啦，甲狀腺係啦，好明顯咧，你見到佢呢個位置係有甲狀腺問題啊。但係佢又唔係甲亢咯，佢唔係甲亢，因為甲亢嘅人會瘦啊嘛，佢唔係瘦咯。係啊，阿 Joyce 媽話飲緊下午茶嘛，好一路嘆住睇啊，嘆住睇。老狐狸又食又打包，都係啦，咁可能都有呢個心態咯，咁再加上佢點解要一路係咁樣鬧嗰兩個女咧？就係因為可能因為河馬情緒勒索咯，係咪？佢覺得你攞唔到嗰450萬你就乜咁樣，咁阿顯伯其實佢明知攞唔到噶啦，但係佢唯有要係咁鬧嗰兩個仔女。想證明佢真係好嬲，想證明呢450萬係佢嘅，係啲仔女呃咗佢嘅啫。咁即係佢係想證明呢樣嘢俾河馬睇咯。跟住到最後，佢講得太多呢啲咁樣嘅説話，佢落唔到台咯，佢冇咗個下台階咯，佢翻唔到轉頭咯，係咪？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你喺嗰陣時候，如果你明知道河馬係威逼你要攞翻嗰450萬。而你亦都知道係攞唔到嘅話，咁而你亦都唔好冇呢個生存呢一個幻想啊，可以同河馬到河馬同河馬一齊嘅話，你明知河馬同你一齊真係為咗嗰450萬，既然你係真係攞唔到啦，佢仍然僥倖咁生存呢個幻想嘅話，其實佢當其時係可以翻到轉頭。但係問題就係佢仍然有呢個僥倖嘅心態咯，仍然諗住可以跟住河馬咯。點解咧？因為佢已經使咗唔少錢喺河馬身上邊，佢送咗太多禮物俾佢啦，連佢身上邊僅餘嗰啲錢、保險金啊都俾埋佢啦，同埋佢嘅積蓄都俾埋佢啦。所以有人估計到河馬根本都已經攞咗佢成球嘢咯喎，成100萬嘅咯。佢連佢僅餘嘅錢都已經俾河馬攞晒，所以變咗佢當其時喺佢心目中嘅狀況裏邊，佢已經只可以依賴河馬，所以一路俾河馬用呢一個情緒勒索佢。
但係到最後，河馬把心一橫，要伸開佢嗰陣時候，咁佢咪知道係冇辦法再留喺身邊，就唯有用利器去自殺又好，唔知自殺啦，定係真係去傷害河馬啦咁樣。不過我覺得橙白都係自殺多，佢係冇膽傷害人。你睇到佢其實佢嗰個行徑咧，好多時都係河馬要佢咁做，佢先至做嘅啫。你見到佢有兩次想開蓋話要淋人哋，但係佢都開嚟開去開唔到。其實點會開唔到啫？佢係扮開唔到啫嘛。所以其實佢都係唔想傷害人哋嘅。但係河馬就好嬲啦，結果帶支殺蟲水出去，係咪？支殺蟲水好明顯喺屋企拎出嚟㗎啦，係嘛？點解要無端端帶支殺蟲水出街啫？係咪？咁再加上雖然喺阿橙白個袋度拎出嚟，但係仍然有個膠袋笠住㗎嘛。但係河馬係急不及待咁幫佢拎開個膠袋，俾阿橙白去噴人哋嘅，係咪？所以可想而知，所有嘅嘢都係河馬去慫恿佢。好，問下好啦，咁啊頭先仲有一個問題嘅，睇翻啲問題先嚇。不如問下會出庭指證河馬？佢出庭就一定會嘅，究竟係咪指證咧？好難講啊！再問一次啦，好啦。零擺係7月25號裏邊，如果橙白出庭嘅話，佢會唔會指證河馬去慫恿佢呢？慫恿佢去傷人呢？教唆佢傷人呢？零擺，請問橙白何圈喺7月25號出庭嗰日，會唔會指證河馬教唆佢傷人呢？咁度答都係一半半喎，但係佢係近嘅 yes 度㗎嚇，佢可能佢答嘅方式就係話佢叫我傷人嘅，但係我都好嬲嘅，可能咁樣講啩。見唔見到？佢係打斜，但係接近 yes 嗰度㗎嚇。好，請你靜止。可能嗰個方式係有啲唔同，跟住再睇下到期時會唔會喺控方嗰邊，又或者辯方嗰一邊會幫佢啦。問下下次出庭會唔會係啦？呢個問咗啦，指證25團隊係嘛？好，零擺，請問橙白何圈會唔會出庭去講出背後有人教唆佢哋呢？零擺，請問橙白何圈會唔會上庭講出喺背後有人教唆佢哋呢？會啊，呢度講話係會㗎嚇。呢度講話係會㗎嚇，好，請你靜止。問下警方揾咗肥鵝落口供未？好，可以問下嚇。零擺，請問警方有冇揾到肥鵝美麗去落口供呢？見唔見到？似乎有喎，好，請你靜止。
知你知唔知？慘白會否指證河馬去死？呢個應該都會嘅，不過佢可能講嘅方法雖然係會指證佢，但係仍然都應該阿伯咧都係會指證，即係都會講出河馬可能去教唆佢啦，或者係叫佢咁樣做，老人家唔會有事啦咁樣。咁佢可能亦都聽到呢樣嘢，佢話教，可能佢講話你咁樣做嘅話，你咁嘅年紀嘅話，老人家係唔會有事嘅咁講。咁佢可能亦都聽到呢一樣嘢咧，咁所以佢都會咁做。咁呢樣嘢咧，究竟涉唔涉及教唆咧？咁樣咁就由警方去決定啦。咁可能其實阿伯都係有諗過會喎。咁我都咁我都好嬲噶嘛，佢哋咁樣對我哋，咁我咪咁做咯，咁樣講。都唔關佢事嘅，咁我都好嬲嘅。咁我做男人嘅都要保護個女人噶嘛，咁樣。再加上阿河馬曾經講過話我年紀都咁大啦，係嘛？咁唔會有事嘅咁樣，咁樣講都得噶喎。嗱，咁樣講，佢雖然感覺上好似唔係教唆，咁究竟係咪真係教唆咧？咁樣係嘛？係啦，今次單殺從水到庭應訊又係鄧少雄判官，係咪啊？都可能係啊，係，好啦，再睇翻呢啲其他先。我覺得因為上次殺純水河馬走咗，所以發生打交事件。呢個都係㗎，係啊，關於嗰件事咯。總言之，其實佢可能知道幾時上庭啦，收到信幾時上庭啦。咁跟住然之後，河馬即刻執包袱走人咯。好，阿多 PP 就話佢冇諗過河馬要送去佢坐監，會唔會送去坐監？其實講真，佢當其時咧係受住河馬嘅控制，河馬喺度講話，如果我係你咁嘅年紀啊，我一早去打佢記唔記得話個僆仔啊？佢話我會打跛佢隻腳啊！我都冇事啊咁講，係你一人做事一人當啊嘛！我話我仲有大把時間係嘛？我咁後生我梗係唔會啦，但係去到你咁嘅年紀啊，就唔使驚啦咁樣講噶嘛，係嘛？唔使坐監噶咁講，佢有咁樣講過噶嘛，係嘛？咁所以係啦。我摸你毛到咗，係啦，佢有咁講過噶嘛，係咪？佢講得啲又話要打跛人哋隻腳啊，跟住仲話要佢一世後悔啊，咁樣講啊，醫生又驗唔出啦，呢啲嘢全部都係佢講噶嘛，係咪？咁所以我相信阿伯咧，佢有冇諗過河馬係想去坐監？利用坐監嚟撇甩阿伯咧，我相信阿伯當其時係冇諗過，直至到而家呢件事發生咗啦，真係已經出咗事啦，咁阿伯先至去諗咯，係啦，直至到殺蟲水單嘢，佢要出庭啦，佢收到通知要今日出庭啦，係咪？咁可能阿伯先至要會諗。你又話會冇事嘅咁樣，係嘛？咁但係要出庭喎，咁出庭就硬嘅啦。咁可能河馬就話：咁你咪出庭咯，你唔認咪得咯，咁樣講。跟住河馬又執包袱走咯喎。咁我相信阿伯可能先至係如夢初醒咯。咁不如我哋又問下阿伯，究竟而家佢知唔知道河馬係立心想佢坐監咧？零擺，請問慘白何圈佢而家知唔知道河馬葉秀定係立心想佢去坐監，而飛甩呢一個慘白何圈嘅呢？零擺，請問慘白何圈佢究竟呢一刻佢知唔知道河馬葉秀定
係立心想佢坐監而飛甩呢一個慘白河圈嘅呢？零擺零擺，請問慘白河圈佢而家呢一刻佢知唔知道河馬葉秀定係立心要佢坐監而飛甩佢嘅呢？而利用立心要佢坐監而飛甩佢嘅呢？Kara Yuen 到咗，好，就再問多一次嚇。慘白零擺零擺，慘白河圈，佢而家呢一刻佢知唔知道河馬葉秀定係立心想佢坐監而離開佢嘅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好明顯啊嚇！好明顯啊嚇！即是話，而家慘白已經如夢初醒啊，知道其實佢係想佢坐監，變咗就唔使送佢入老人院，因為佢唔想，佢話咗話要同佢加名，但係你加名嘅話，房屋處又冇去到，係咪啊？點都要去一次樂富嗰個房屋處嘅啦，係咪啊？又或者去呢一個屋村入邊嘅辦事處嘅啦，但係照計咧就唔會咁簡單，就係咁去呢個屋村辦事處咁嘅，因為點解咧？你加名嘅話係要交文件嘅，係要交文件嘅，譬如你會唔會過呢一個入息限額啦，同埋呢一個資產啦，都要加落去噶嘛。所以應該係要去樂富，但係佢哋都冇去過，係咪？咁即係證明話加阿伯名嘅話，阿伯已經知道係假噶啦，係咪？跟住再加上要佢要去打人，要去揾啲不明物體去淋人哋，係咪？咁但係其實阿伯嗰時應該已經意識到啦，係咪？但係問題就係話佢仍然俾河馬嗰種一啖砂糖一啖屎咁樣去氹佢啊！明唔明白啊？情緒勒索佢啊！所以佢咪仍然心存一個僥倖嘅態度去諗，唔會嘅係嘛？我一路黐住佢，日日都喺佢側邊，佢唔會飛甩我嘅，佢飛甩我唔到嘅咁樣。其實阿伯都驚㗎，你諗下佢連去廁所都跟一步。係咪啊？你隨時驚俾阿河馬飛甩佢，連去廁所都跟到實，係咪？佢都係驚呢樣嘢㗎，係咪？慘白會唔會爆河馬大鑊？話佢大陸有錢有樓啊！我又覺得慘白知佢有樓就知啦，但係有冇錢呢？我諗慘白係未知嘅。以河馬一個咁小心嘅人，佢又點會知道俾佢個老公知道佢有錢呢？你記唔記得佢曾經喺抖音度教過人哋，老公冇錢啊，千祈唔好俾錢佢啊！就算佢窮啊，食個饅頭啊，都要攞佢一半嚟食啊，係咪啊？食饅頭啊，都要食佢一半啊！所以河馬咧係唔會俾阿慘白知道佢有錢嘅，但係當然做男人嘅喺身邊嘅又點會唔知啫？俾咗咁多錢佢，係咪啊？啲錢都全部俾晒佢咯，
同埋日日飲飲食食，點會食到咁多啊？係咪？所以肯伯係知，但係究竟有幾多，肯伯唔知，係嘛？但係河馬可能就話：你嗰陣你日日都食我嘅，住我嘅，日日飲茶食飯啊，唔使錢㗎嚇，搭車唔使錢㗎，2蚊都係錢嚟㗎嘛，係嘛？搭車2蚊都係錢嚟㗎嘛，係咪？八達通都係我幫你出嘅咋，咁樣係咁樣同阿肯伯講㗎嘛。所以肯伯咪就算明知都好啦，都要吞翻落個肚度咯，係咪？咁啊的而且確，你問下佢啦，肯伯究竟知唔知道河馬係有錢嘅啦？零擺，請問肯伯何圈知唔知道河馬葉秀定佢喺國內裏邊係收埋好多錢呢？嗱，肯伯係知道㗎嚇。好，請你靜止。零擺，請問肯伯會唔會向警方講爆河馬葉秀定喺大陸又有樓又有錢呢？零擺，請問肯伯何圈會唔會同警方講出河馬喺大陸係又有樓又有錢嘅呢？見唔見到？都幾大力添喎，似乎會喎。似乎會喎，都幾大力添喎。好，請你靜止。嗰個阿 Joyce 媽就話嗰個大家姐未控制河馬嘅咯，咁係咯，我都覺得係，根本啲就係人控制河馬。好，係啦，魔女我摸到咗啦，魔女女巫，呢個名好聽，我中意。魔女女巫係啦，被河馬泰山壓頂打傷，都仲行到上去停，肯伯都算硬淨，根本係河馬黑星同天敵，冇錯，佢哋兩個真係互相，佢哋兩個咧，呢啲係業緣嚟嘅，累世嘅因果嚟嘅，係啦，累世嘅因果嚟嘅。香港交通你好，好啦。你識我嘅香港交通，你知我英文名叫 Marina 嘅，係咪？係咪香港交通？咁跟住河馬，咁我相信肯伯咧，佢係的而且確個頭係穿咗嘅，即係有裂縫咧，流好多血啦，再連針啦咁樣。咁但係當然而家唔使做一個。佢可能之前未有講過話，尤其是會抽一啲血塊出嚟嘅。咁呢啲咧可能係一啲微創嘅手術，有啲係可以係會喺呢度即係開少少啦，揾一個針筒咁樣啦，去可能會抽一啲嘅嘢出嚟咁樣。但係呢個手術係有大有唔大咧，有啲係開腦，有啲唔需要開腦嘅，係啦。知唔知有冇分別？河馬冇地方走嗱，就入去坐都冇問題。知唔知都冇分別？係啦。知唔知都冇分別啦？係啦，肯伯已經冇地方啦。只係肯伯心軟，大家想河馬應有佢嘅懲罰，冇錯。肯伯有機會會心軟㗎嚇。咁阿俊到咗嚇，鹹濕阿伯知唔知河馬衰？嗱，我相信係嘛？
我朋友 Jack Terry 介紹過，係咪 Jack Terry 係邊個？死啦！我都唔知邊個係 Jack Terry 喎。Jack Terry 應該話 Jack Terry，我都唔知邊個係 Jack Terry。係啦，咁啊，咁其實阿伯咧的而且確係中意河馬嘅，咁呢一個又係真嘅。咁事實上一個年紀大嘅阿伯去到呢一個，哦 Jack E 啊，哦，咁啊的而且確去到阿伯 Jack U 啊，哦 Jack U，咁我知邊個啦，阿 Jack U，Jack U 係邊？我知邊個啦，係啦。咁我阿伯去到呢一個年紀，佢事實上佢如果去到要依賴班仔女去養佢嘅嗰陣時，佢係住喺二仔屋企噶嘛，係咪？咁但係咁講真，如果佢住喺二仔屋企嘅話，佢二仔屋企又有新抱啊咁樣，照計都照顧到佢嘅。但係問題就係話，去到呢個年紀，突然之間有個後生30年嘅女人喎，係咪啊？又煲湯俾佢食喎，即係突然之間有翻初戀嘅感覺喎，咁係咪沉迷咗落去咯？係咪？但係結果到最後，俾呢個河馬用呢一個孤島政策，令到佢斷六親喎，係咪啊？咁而佢亦都有佢自己都衰嘅，係嘛？一直都係用緊嗰450萬嚟到吊住河馬，係咪？咁其實好多嘢佢都覺得佢自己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佢自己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係咪？佢為咗要掩飾佢嘅大話，所以就越嚟越大話。而河馬就為咗要攞嗰450萬，就不擇手段咁樣去離間佢屋企人，係嘛？同埋係威逼佢屋企人交出嗰450萬，咁所以咪變咗係冇路可走咯，係嘛？一個老人家去到冇路可走嗰陣時候，就自然就要，就算沉船就沉船啦，係咪啊？係嘛？繼續沉落去咯，係咪？咁但係從來都冇諗過，係嘛？一年貨仔，一年就玩完啦，係嘛？真係一年到嘅啫喎。因為點解咧？佢哋當時3月結婚，係咪？3月結婚，都係嗰段時間先至同佢一齊噶嘛，真正住喺佢嗰度噶嘛，係咪？其實佢一日未結婚，佢一日都可以走一甩噶嘛。但係結咗婚就走唔甩啦，係咪阿伯？係咪？咁跟住去到而家5月先至發生呢件事，只係多咗1年零2個月，係咪啊？好啦，晴軒問下甲狀腺嘅問題，佢自己有冇睇醫生覆診？好，係喎，呢個我唔記得咗，好，問下先。好，零擺，請問河馬佢有甲狀腺嘅問題，佢有冇睇醫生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有冇睇醫生，發現佢有呢個甲狀腺嘅問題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有冇睇醫生，發現佢嘅甲狀腺嘅問題呢？一路喺度轉圈喎，佢一路喺度轉圈喎，咁即係點解呢？好，請你靜止。零擺，請問河馬佢知唔知道自己有甲狀腺嘅問題呢？
嗱，佢自己唔知喎，似乎佢自己唔知喎。好，請你靜止。咁究竟河馬有冇去睇醫生呢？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有冇去睇醫生驗佢有冇甲狀腺嘅問題呢？冇喎，冇喎，佢淨係睇精神科啫嘛，佢睇精神科啫嘛，佢睇精神科佢都冇食藥啦，佢淨係攞安眠藥嚟食啫嘛。係啦，阿蚊呢師都到咗啦。咁究竟河馬睇精神科，除咗安眠藥之外，其他啲藥佢有冇食呢？零擺零擺，河馬葉秀定佢係睇精神科，究竟醫生有冇除咗安眠藥之外，醫生有冇開其他藥俾佢呢？嗱，見唔見到？係有嘅，可能醫生係有開啲躁鬱症嗰啲藥或者躁狂症嘅藥俾佢，係有開㗎嚇。因為如果你有食嗰啲精神科藥物嗰啲人咧，唔會咁乜嘢嘅，唔會咁 hyper 㗎。但係你睇到佢平時幾 hyper 係咪？好，請你靜止。平時好鬼 hyper 㗎喎，係咪啊？好高漲㗎喎。咁啊好啦，就睇下佢究竟有冇食藥啦，係咪？除咗安眠藥之外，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除咗安眠藥之外，其他精神科嘅藥物佢有冇食到呢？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除咗安眠藥之外，其他嘅精神科藥物佢有冇食到呢？係咁打圈喎。嗱，咁講真咯，如果你食開嗰啲精神科藥物嘅話，唔可以食下唔食下㗎喎。明明又到咗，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除咗安眠藥之外，有冇食到其他精神科醫生開嘅藥俾佢呢？見唔見到？佢係冇食到嘅，見唔見到？好啦，阿 P 女就話春藥佢就會食，我諗佢春藥都唔會食啊，係啦。好，請你靜止。春藥佢係俾人食嘅啫嘛，唔係佢自己食嘅嘛。係咪 P 女？春藥佢係俾人食嘅啫嘛，唔係佢自己食嘅嘛，係嘛？佢係咪啊？佢只要揾到目標，啊釣到條魚嘅，釣到條魚就俾餵啲春藥俾人哋食嘅啫嘛。咁即係證明佢係冇食過其他醫生編俾佢嘅精神科藥物。即係我相信佢自己為咗要自保，梗係要講到佢自己係嘛？啊陣間又話有抑鬱症，咁之前就話抑鬱症啦，話被
被乜嘢噶嘛？被家暴噶嘛？係咪？陣間可能又話俾人咩有躁鬱症咁啊之類咁嘅嘢啦咁樣。咁醫生咧梗係會開啲藥俾佢噶啦。咁但係食開嗰啲藥咧就要一定要長期食嘅，食到你慢慢先至由醫生去評估，你先至可以慢慢去減藥同埋停嘅。咁但係當然佢梗係唔會食啦，因為佢覺得佢呃人，去呃醫生啫嘛，去呃醫生去攞白卡嘅啫嘛，佢梗係唔會食啦。除咗安眠藥之外，係咪？咁講真，佢日日碌住部手機睇人哋點樣去話佢，睇人哋點樣去對答，睇人點樣去讚佢，係咪啊？咁咪到睇到攰啦，咁咪食粒安眠藥咪瞓覺咯，係咪？瞓醒跟住又碌住部手機去睇人哋點樣讚佢，係咪？所以我覺得佢係冇食到嘅，係啦。問下河馬有冇後悔5月30日打得核酸唔夠重，核酸仲未掛。嗱，見到阿伯啦，2隻手指喎，包住咗2隻手指喎，即係呢隻手啊，即係唔係寫字嗰隻手啊，因為而家仲我同你係調轉嘅方向。咁即係證明當日我嗰個推斷係冇錯啦。佢呢隻手係拉住河馬，可能呢隻手就話揸住把刀係自殺嘅咁樣。咁而河馬就咬佢呢隻手咯，係咪？呢隻手係拉住河馬，即仲要係搭住佢膊頭。嗱，通常搭住個膊頭個頭啊，即係搭住膊頭啦，個頭一咬唔會咬到食指嘅，一定係咬到呢啲手指嘅後邊嗰隻頭，因為手係咁樣搭住啊嘛，係咪？呢2隻手指係向你膊頭嘅開邊啊，而你個頭一擰嘅話咧，只會咬到呢兩隻手指，唔會咬到食指同埋手指公，係咪啊？呢個係我個推斷，係咪冇錯啊？一定係咁樣咬，所以咪咬到佢中指同埋無名指嘅手指咯。河馬只會攝海鮮，係啦，冇錯。河馬精神科藥有上大陸買賣出去，呢個都有機會喎。香港都可以賣㗎，你知唔知㗎？香港都有得賣㗎，賣喺香港啲藥房都得㗎。問下河馬5月30日好啦，問下佢有冇後悔啊嘛？打得唔夠疫，唔夠金啊嘛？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喺5月30號喺青松樓25樓去打慘白河圈，佢有冇後悔到去打得河圈唔夠大力呢？唔夠力，唔夠大力呢？唔夠重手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有冇後悔打慘白河圈打得唔夠重手呢？嗱，我呢度係有少少打斜啊，跟住係 say no 啊，我嚟多次。好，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有冇後悔打得慘白河圈唔夠重手呢？嗱，呢度講話佢係冇後悔嘅嚇，又調翻轉問咯喎，究竟有冇後悔打得阿鹹圈重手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有冇後悔打慘白河圈打得重手咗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有冇後悔打慘白河圈打得重手咗呢？都冇喎，即是話河馬係冇後悔喎。
即是話河馬係冇後悔嘅喎。好，等下，你要再搞一搞呢度。不如又問下啦，係啦，河馬係自我中心問題好嚴重，冇錯，呢個係真嘅，佢真係一個自我中心嘅嚴重，好嚴重，而且佢人格分裂得好嚴重，十足真係丁蟹，佢係嚴重過丁蟹啊，所以佢覺得佢自己做乜嘢都冇錯㗎，佢做乜嘢都可以為自己去諗一啲藉口去脫罪嘅，係啊，咁不如問下究竟河馬佢覺得佢咁樣做係唔係代表慘白錯先呢？係咪啊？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打慘白河圈係唔係覺得佢咁樣做係冇錯嘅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覺得佢咁樣打慘白河圈係咪冇錯嘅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啊？好，佢覺得係自己係冇錯。好，請你靜止。係啦。咁啊，阿 P 女話都係氣啊。如果做戲又唔使咁重手啦，係嘛？佢真係咬你隻手指斷骨喎，裂咗骨喎。結果而家陣慘白真係兩隻手指包到隻腫咁樣。即係點解佢要包到咁厚咧？好可能係要固定啊，有個固定阿伯嗰個手指啊，係啦。咁你諗下，如果係普通咬傷嘅，最多都係包紮住個傷口啫嘛。但係而家佢點解兩隻手指包到咁腫咧？佢係因為可能已經傷及到骨啦，啲骨啦，所以佢一定要包又可能有啲嘢係固定佢啊，係要固定嘅手。你見到佢今日都差唔多就嚟1個月啦，係咪？今日都24號啦，點解仍然包到咁腫咁大咁腫咧？即係可想而知，佢啲骨係有可能係有斷啊，或者係真係有裂啊，甚至乎可能係有啲粉碎性嘅裂痕，即係裂痕咯，所以先至包到咁重，包到咁厚咯。同阿伯唔好彩太入戲，阿 P 女就話覺得呢一場打鬥有機會係做戲啊？你覺得？可以試下問嘅，會唔會係因為咁樣亦都咁？但係佢真係拖喼走喎。如果佢為咗佢製造呢場戲嘅話，咁就未必會拖喼走啦，係咪啊？咁佢直接第二日係嘛？喺個直播度兩個鬧交咪得咯，係嘛？兩個鬧交咪得咯，咁唔需要做到咁乜嘢咯，咁即係同埋如果係做戲嘅話，佢應該開住直播做戲啦，係嘛？但係當其時係冇開直播喎，係咯。佢的而且確佢係想咩過執包袱走嘅喎，係啦。Sammy 講話佢靚過70嘅港女，真係少咗少少，係嘛？阿鹹圈隻手都算多災多難，係啊。佢咪就隻手指尾斷咗嘅，係邊一隻啊？好似係呢一隻噶嘛，係嘛？揸筷子嗰一隻噶嘛，嚇。跟住而家陣斷嗰隻係左手啊嘛，但係佢之前唔係佢而家陣俾河馬咬傷嘅係左手，咁而佢斷手指嗰隻好似係右手啊嘛。唔
入戲唔入戲，你哋點信佢哋兩個乜都做得出？嗱，上次噴殺蟲水嗰度咧，佢真係以為係做戲嘅。嗰度我覺得佢係咩嘅？佢係知嘅。咁啊，今次我又覺得今次就未必真係做戲啦。哦，好啊，Eva 話出咗街先，再翻聽好。小丸子就話5月30號嗰日買了車票翻大陸，其實會唔會係買粒黑白？肯定係啦，遠走他鄉啦，呢個肯定係啦，係啦，等慘白自生自滅，呢個肯定係啦。佢真係買咗高鐵啊嘛。嗱，咁如果係做戲嘅就唔會買高鐵飛啦，係嘛？真係買咗高鐵飛啊嘛，有人 check 到佢係真係買咗高鐵飛啊嘛，佢擺明係走噶嘛，係啊。係嘛？蚊呢師就話天龍人係唔怕熱，咁啊的而且確有好多住農村嘅人真係唔係好怕熱嘅，佢哋慣咗啩。而家睇下阿蘭姐嗰間屋，唔知有冇冷氣咧？阿 Hugo 有冇留意到阿蘭姐佢鄉下嗰間晴村嗰間屋有冇冷氣咧？如果冇冷氣，即係可能就慣咗噶啦。有啊，上次兩母子都係做起，我又覺得佢哋係乜嘢嘅，做咗個大頭佛嘅。我覺得佢哋做戲咧係諗住有演員出嚟做戲嘅，但係點知嗰兩母子就結果佢哋以為嗰兩母子係演員，其實唔係演員咯。佢哋點錯相咯，應該係話慘白佢哋點錯相咯，我覺得。好啦，再問埋啦，係咪？擺明係啦，係會買粒阿伯啦。零擺5月30號河馬買咗車飛返大陸，係唔係決心要抌低阿伯呢？等阿伯自生自滅呢？見唔見到？好明顯啦。好，請你靜止。我哋再問咯喎。上次喺兆康站阿伯噴殺蟲水，究竟阿伯同埋河馬係咪點錯相呢？零擺。請問慘白何圈同埋河馬葉秀定喺兆康站噴殺蟲水，其實係唔係做戲？但係又點錯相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好，請你靜止。好，請你靜止。所以咁講真咯，我又覺得點解阿伯嗰日會帶殺蟲水，同埋河馬帶殺蟲水咧？事實上好多人都知道，你出街冇理由無端端帶殺蟲水。如果佢真係立心諗住帶殺蟲水去噴黑粉㗎，當係噴黑粉啦，邊個黑粉騷擾佢就噴嗰人啦，都覺得都唔需要去帶殺蟲水咯。我覺得佢好可能係真係諗住有班人教佢去做戲做大龍鳳嘅，咁點知道佢點錯相咯？係啊。導遊哥哥話河馬點乜刪咗啊？執行李係乜嘢啊？係啊，擺烏龍咯，反而累咗自己。阿井井做乜你做乜你收咗你個信息啊？係咪打錯字唔緊要，再打一個。係啊，根本擺烏龍啊，係啊，我覺得佢係點錯相擺咗烏龍。其實佢可能真係諗住帶支殺蟲水出去咧，即係俾到你，就算正常人，你諗住你對黑粉嘅話，都唔敢咁大膽帶支殺蟲水出街啦，係咪？我覺得佢係應該有人教佢，話俾你聽，今次我哋又做大龍鳳啦，咁啊嗱，今次你帶支殺蟲水出去，喺度噴咁樣講，
啊噴人。咁我哋咧就同樣都係啦，我哋唔會報警嘅，咁啊只不過係做場戲嘅啫咁樣。點知就點錯相咯，搞咗個大頭佛出嚟啦。導遊哥哥話河馬執行你返大陸陪蘭姐過端午節。你估佢有冇咁孝順呢？你估佢有冇咁孝順呢？我覺得唔會咯。同埋點解佢會返阿蘭姐度呢？佢話曾經導遊哥哥有問過阿叔嘅，話河馬呢以前都成日返嚟嘅，但係跟住就冇返過啦，係咪？咁點解河馬會成日返去呢？咁講真，我覺得葉秀定唔係蘭姐嘅親生女嚟嘅，呢個我覺得咯，係啊。咁所以，但係佢問題點解要返去呢？我懷疑呢，佢係有地方收埋啲嘢喺佢間屋度。藉口返阿媽，藉口返阿媽度啫。咁你知鄉下好多地方咧可以收埋啲錢噶嘛，係咪？有好多地方係收埋啲錢啊，收埋啲嘢噶嘛。咁啊，我哋不如問下，究竟蘭姐係咪佢真嘅媽啦？我覺得唔係好真嘅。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嘅親生阿媽係唔係蘭姐呢？係咪晴川嘅蘭姐呢？零擺，請問我哋所知嘅河馬葉秀定佢嘅親生阿媽係咪晴川嘅蘭姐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好，請你靜止。講真，如果佢真係諗住返去嘅話，佢寧願返去陽江嗰間屋啊，嗰間咩御景崖嗰度啊？嗰度啦，都唔會返阿蘭姐度啦。佢話佢一個月返去一次，我又唔係好信咯。可能都要俾啲錢佢使嘅，係咪？係啦，溫醫師都話佢有冇咁孝順啊？我都覺得佢唔會咯。咁不如再問下啦。咁啊，5月30號嗰日，河馬訂嘅火車飛係咪真係返去探蘭姐啦？好冇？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買車飛係唔係返去探阿蘭姐呢？見唔見到？呢度答唔係噃。呢度答唔係喎，佢唔係真係返去探蘭姐喎，做底藏錢啊！係啊，大陸好多人好多地方攞嚟藏錢㗎。嗰時咧，我有個
朋友聽翻喺大陸咧，有一個好有錢嘅人啊，佢間屋咧，佢間祖屋啊，佢間祖屋咧，幅牆咧咁厚啊，原來佢裏邊咧係藏咗好多現金喺入邊啊，係啊，佢有個地方，佢有個位置咧，可以咧將啲錢咧係咁藏晒入去㗎。河馬邊有咁孝順翻去阿媽過端午節啦，新年都冇翻去啦，藉口想走佬，係啦冇錯。新年係咪又冇翻去咧？咁啊嗱，據聞講啊嚇，佢咪喺惠州嗰度咧，咪有隻雞嘅，係咪話養雞嘅？跟住養雞，跟住攞嚟劏嘅，可能嗰啲雞咧就喺阿蘭姐嗰度攞翻去嘅。咁即是話咧。佢應該咧係有翻過去嘅，咁但係咧就可能一日半日咁樣啦，一日到啦，朝頭早翻去，夜晚就走啦咁樣，冇留低喺度住，跟住攞咗啲雞翻去咁樣咯，係，等陣先，係啦，咁所以咧佢應該就有。即係佢咪有啲雞嘅，咁佢應該係有翻去嘅，因為點解？始終過年啊嘛，佢可能真係要加多啲錢俾蘭姐使啦。你知，不過咁講真係鄉下唔使好多錢嘅，可能俾1000幾百啊，咁都有排佢使嗰啲咁樣嘅啦，係啊。係啦，洗衣機唔見得光，係啦。咁啊有啲錢咧，可能點講好咧？因為如果你大陸咧成日都得閒就入啲錢入去嘅戶口咧，可能俾人發現噶嘛。咁有時咪有啲現金收埋啲現金咯。要使嗰陣時候，咪就係點樣攞出嚟慢慢使現金咯，係咪？大陸人好興嘅，好興收埋啲現金嘅，跟住將啲現金轉翻出去咯，轉出去做實錢咁樣咯，係嘛？佢過年係咯，咁溫醫師就話佢過年應該係有翻過去嘅，佢好似話攞咗2隻雞翻嚟噶嘛，又或者可能唔係佢翻，可能係喺惠州嗰陣時候，可能佢啲兄弟姊妹翻嗰陣時就順便攞俾佢，因為聽聞講話嗰陣時佢咪租嗰個地方嘅，阿導遊哥哥咪睇我哋未用呢個無人機啊，見唔見到啊？用嗰個航拍啊，影到佢咧隔離間屋咧就好似係租咗俾佢家姐噶嘛，又或者係唔知咩人噶嘛，可能嗰個就係幫佢攞隻雞個人咯。不如問下河馬今年過年嗰時有冇翻去揾個蘭姨啦？不過就好似聽導遊哥哥講話應該有，係咪？聽阿伯講就話咪有個阿叔，即係街坊阿叔啊嚇，就話呢幾個月冇咯，佢個過年係咯，之後冇咯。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今年農曆年有冇翻過去探阿蘭姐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今年嘅農曆新年有冇翻去探過蘭姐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今年嘅新年有冇探過晴村嘅蘭姐呢？冇喎，零擺答冇啊嚇，不過力度好細。
不過力度好細啊。好，請你靜止。係啦，道德禪師到咗 ，Ticket 到咗 ，Trace Time 到咗，係啦，係啦。咁即使真係可能冇探過喎。咁但係佢啲雞喺邊度嚟咧？係咪啊？咁講真，大陸有好多人養雞嘅，咁啊可能都係住喺附近啲人送咯，咁樣咯。係啊，因為你知大陸有好多人養嗰啲走地雞噶嘛。係啊，不過走地雞又有時好食，有時唔好食。好食嘅話就係有雞味咯，但係唔好食嘅話有陣時啲肉太有啲肉好韌㗎，我又覺得有啲肉好韌咁樣。係啦，咁啊好多係咯。阿伯唔知走去點火燒晒啲乜嘢啊？爐底床前，哦，灶底床前，講緊灶底床前，唔會嘅。佢哋，我覺得佢嗱咁講真咯，好韌係咪啊？小丸子話好韌，係咯，啲肉好係咯，好韌咯係咯。咁喺國內咧，佢哋嗰啲屋咧都比較大啊，可能喺床下底啊，或者係有啲乜牆角啊、櫃後邊啊嗰啲地方咯。又或者未必嘅，或者可能佢真係始終要俾錢阿蘭姐使啦，係咪？一個月俾一次係咪啊？一個月俾一次，或者係2個月俾一次，俾1000幾百咁樣咯。但係佢就肯定唔係孝順噶啦。你見佢睇個仔，你都知啦，係咪啊？返咗大陸咁耐，有冇理過個仔啊？係咪啊？係咪有冇理過個仔啊？唔好講話個仔神高神大啦，識照顧自己啦咁。但係個仔係咪出嚟做嘢噶嘛？係咪啊？仲讀緊書噶嘛？未有呢一個經濟能力噶嘛？係咪啊？咁佢有冇理過個仔啊？咪就係咯。更何況佢個媽嗰個所謂阿媽。咁媽有咁佢仲講話有6兄弟姊妹嘅咁嗱，通常有6兄弟姊妹嘅話咧，一定會有依賴性嘅。就算我今個月唔理佢，有第二個理佢噶嘛，係咪啊？咁啊，今日我最多咪下個月先至理咯，係咪啊？我冇錢嘅嘛，而家陣我養住阿伯啊，邊有咁多錢啊？嗱，你哋都係阿媽啲仔女嚟嘅，你哋照顧佢咧，佢會咁噶嘛？係咪先？只要話一個父母多幾個兄弟，唔係話即係一定會有依賴性，係咪？但係何馬一個仔啫喎，佢都可以唔理喎，冇得依賴嘅喎，係咪啊？佢都可以唔理喎，咁可想而知，何馬有冇人性啊？佢根本冇人性㗎，係咪啊？係咪先？即係大家都應該會理解啊，係咪？父母如果有幾個兄弟姊妹嘅話，始終都一定會有依賴性。當然佢係唔係話佢唔孝順，但係不過一定會有依賴性，係咪？依賴其他兄弟姊妹，係咪？但係如果你自己得一個仔，你都可以唔理嘅。你話可想而知河馬係咩人？係咪啊？係咪先？佢除咗自己之外，除咗自己之外，佢可以咩人都唔理嘅，係咪啊？咁好啦，不如問下河馬係咪一個孝順同埋負責任嘅人啦？嗱，呢個最後一條問題，跟住之後就今晚先再見下。好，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孝順同埋一個負責任嘅人嚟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孝順同埋負責任嘅人嚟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
嗱，唔係我講㗎，靈擺講㗎。你睇佢個相都知啦，係咪？你睇佢個相都知道佢唔係一個負責任嘅人嚟啦。好，請你靜止。係啦，大陸人啲三觀咧，香港人都好難接受。一啲啲咯，有啲唔係咁嘅，我識有啲都唔係咁嘅。我識有啲都好，我識有啲好嫁咗落嚟香港咧，佢係好好錫嘅奶奶嘅。我識有啲好錫嘅奶奶嘅，係啊，對個奶奶好好啊。因為佢喺大陸冇父無母啊，即係個父母早死啊。咁佢嫁咗落嚟香港之後咧，佢當咗個奶奶好似親阿媽咁嘅。我識得有一個係咁樣嘅，真係對佢幾好嘅，係啊。咁啊，當然成日都喺個老公對有啲怨言嘅，但係不過咁到最終佢都係對個奶奶都 OK 嘅，幾好嘅咁樣咧，咁樣嘅。咁啊，肥婆睇佢個相都知佢唔掂啦。嗱，逢親呢個位置咧，呢個眼蓋位咧，好脹啊，好多肉嗰啲人咧係貪心嘅，即係佢係好貪心嘅，即係佢係越脹啊越脹嗰啲咧，嗰啲人咧係好貪心之餘咧，仲要係比較霸道嘅。呢個位置脹嗰啲人霸道同埋貪心嘅，同埋你見到佢塊面啦，以後見腮啦，嗰啲人咧係比較逢親以後見腮嗰啲人咧都係自我嘅，只有係顧自己多啲嘅，係啊，同埋可以咁講話反面無情咯，可以咁講反面，即係有啲事上嚟係反面無情咯，反骨咯咁樣，係啦，反骨啱啦，冇錯。道德禪師講反骨係啦，冇錯啦。咁好啦，我哋今日嘅下午嘅直播嚟到今日啦嚇，一個鐘都開咗個半鐘頭啦。咁我哋今晚再見啦，好唔好？大家按 like，大家按 like，大家按 like 係啦，同埋咧分享俾大家知，我直播咧會喺靈擺女王2.0嗰度，跟住然之後亦都會錄影嘅，錄影咗之後咧，我都會擺喺我嘅舊有頻道靈擺女王嗰個頻道度嘅。咁啊兩邊都可以翻睇啊，兩邊都翻睇啊，最好就幫我睇埋廣告啦，咁啊就可以有翻啲收入啦，咁樣啦，係啦，咁啊好啦，但今晚見，好。而家呢個年代，親娘不及金錢親，咁都係啊，都係咁唔係我覺得咩年代都有機會，但係除非個個都係以前喺農村一齊耕耘嗰啲啦，而家唔會噶啦，睇錢至上啦。咁好啦，我哋今晚見，拜拜。